就我哋影住個煲得㗎啦。影唔到你哋嘅，放心啊。我俾你拍，你都好俾面㗎啦。多謝你俾面，唔阻住你啊，費事你哋緊張啊。我又俾你流量。多謝你俾我流量。大家好啊，好似好耐都冇解鎖一個新城市啦。咁我哋今個系列係要去邊度呢？今次去嘅呢個城市啊，係廣東省最北部嘅城市韶關，亦都係我個人第一次到達嘅一座城市。咁我就最期待呢種拆盲盒嘅感覺㗎啦。今次就嚟啦。好啦，咁就韶關嘅朋友仔，我哋3個鐘後再見。Let's go, let's go。呢個係咩塔啊？哇哦！藍藍天空高掛我的夢。好啦 ，QQ 飛車3個鐘，一共係230公里。咁其實嚟到韶關，我先知道原來酸筍係韶關呢邊飲食文化嘅一大特色。我哋今日嚟到韶關嘅第一站呢，就直接體驗一下呢個酸筍嘅各種做法嘅美食。slogan 一下嚟，到啦到啦到啦！開飯。行喺呢條路度已經聞到一陣好大嘅酸筍味啦。開飯開飯，兩位。有位啊，隨便坐。隨便坐係嘛？係，入邊出邊都可以。有冇隨便坐？坐個靚啲嘅位先。酸筍嘅呢個特色係嘛？酸筍田雞拼田螺呢個比較多人點啊？細份嘅酸筍牛肉拼竹腸，細煲兩個人細煲得啦。美極蝦，美極蝦，招牌蒸腸豬腸粉嚟㗎。我哋特色嚟㗎。就咁先啦。3個菜，一個飯。夠唔夠你覺得？夠等下先加就得㗎。應該夠啦吧？你份量好少㗎。唔會啊。咁嘅話，你肚餓就要15蚊，唔肚餓10蚊。肚餓啊都。15蚊啦嚇。10蚊係嘛？感謝你。繼續點完菜，挑戰一下睇下有冇機會去質檢下佢哋嘅後廚先。唔影到個人啊，我唔影響你哋㗎，就喺呢個位玩下得㗎啦。就我哋影住個煲得㗎啦。影唔到你哋嘅，放心啊。我俾你拍，你都好俾面㗎啦。已經好俾面，多謝你俾面。就係呢啲畫面先靚㗎嘛，你睇下。我哋呢啲唔係半成品菜，你哋冇得現做嘅。睇得出，睇得出，睇得出。我 feel 到佢哋而家好緊張。靚靚竹腸、牛肉，係咪靚嘢？靚，好似你咁靚啊！全部都係不菜材料嚟嘅。份量係咁多係咁多喎，好似我攞住台手機放咁多喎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咁。我都係咁㗎係嘛？我每日嘅牛份量都係呢樣。呢個美極蝦係咪我㗎？係啊。咁咪我自己上菜得啦。好，你睇靚靚。嗰時切蝦嘅時候，你又唔講明啊？你睇條條嘅蝦。唔阻住你啊，費事你哋緊張啊！我又俾你流量，好嗎？你又俾我流量，多謝你俾我流量。親自上菜嘅美極蝦48蚊，還可以。先淺嘗它最好吃的狀態，不然等一下涼了不好吃。韶關嘅第一隻美極蝦，你哋嚟先，再到我食。感覺是想要瓶啤酒，很下酒嘅菜。對，好適合宵夜時間食啊！佢呢碟菜。嚟啦！一齊講。好重口味嘅酸筍真係，有啲開咗。酸筍牛肉拼竹腸，佢呢度嘅份量都係唔少嘅，叫咗煲細嘅，呢一個係78，呢個第二煲嘅係酸筍田螺拼田雞，嚟感受一下佢嘅份量，細嘅份量係68，蒸豬腸粉，呢一個係15蚊，廣東省散碟裝嘅，咁我哋快啲加快進度。哇，又酸又辣，很爽，好想加個螺螄粉進去。低調一點吧，今天。食開。我一碗湯好過癮啊，酸酸辣辣的，很開胃。牛肉好香，嚟試下佢個牛肉先，酸辣牛肉，非常之嫩，牛肉味好重，酸辣口就真的很開胃。再試下佢個竹腸，內臟愛好者必點嘅，仲要係爆漿嘅竹腸。是因為我們開了一路車餓嗎？真的可以哦，我覺得。田雞，酸筍煲田雞，就這種酸酸甜甜的，我感覺就停不下來，一個接一個。對。試下佢個酸筍同我哋平時食開螺螄粉嘅酸筍有咩唔同啊？切成片狀嘅，它的口感有點像蘿蔔，而且它不起渣。試下佢個大田螺真係好少食。腸配合埋酸筍一齊食，口感更佳。煮食時間，佢個豬腸粉感覺啲皮係感覺係厚實啲。再嚟個辣椒醬，啱晒我呢啲中意食豬腸粉嘅人。我係估唔到今日呢一餐竟然都仲可以光盤。出去總結，因為老闆娘監控咗我哋成晚。埋單。221。我覺得韶關呢一座城市真係相當之靚，依山傍水。韶關呢邊應該都算係半個山城啦吧？有冇韶關嘅當地朋友可以話俾我聽？呢個天黑得真係快，行2步就即刻天黑啦。嗱，今日臨總結埋今日呢一 part 先。今日呢一餐最後尾嘅埋單係221蚊。我哋今日呢個份量咧係可以3到4個人食嘅。今日其實係工作日，但係佢飯點時間都依然係爆滿嘅。
臨走嗰陣時，門口都係陸陸續續開始排隊噶啦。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飯店咧，應該都算係呢邊街坊比較中意聚集嘅一個飯堂。好啦，咁就應各大網友要求，大家都想知道我哋其實每一站住嘅酒店究竟係點樣，同大家分享一啲性價比比較高嘅酒店。OK， 咁我哋就接住嚟個每一站嘅第一期嘅 room tour 嘅環節，嚟一個快速轉場。哎呀，到了，來嘍！先把全部燈開了啊！啊，它滅了等於亮了，這個反向操作。照計老規矩，一入到嚟左手邊依然睇廁所先。大家好啊，今日係嚟到韶關嘅第一日，接住落嚟嘅幾個視頻喺度同大家見面。淋浴室。這個廁所的裝修風格有點像那種輕奢風哦。跟住入到嚟雙床房，1.3米嘅單人床，唔會再好似港澳咁樣轉個身都會碌落地下啦，起碼係可以轉2-3個身先碌落地下嘅。有張工作台，度仲有個梳化仔，到大家最期待嘅環節啦。我們剛剛開車過來，好像是步行街，是吧？對。窗外邊嘅環境可以睇得出，今次我哋住嘅呢個酒店呢，係位於韶關嘅呢邊嘅一個市中心嘅位置，都係比較方便嘅。最後依然係企喺個監控室個位，俾大家瀏覽一下呢個房間嘅全景。200零蚊就可以入住啦，真係要結束啦！今日呢期視頻好簡單嘅一個 room tour 送俾大家，咁就繼續期待我哋瞓醒嘅第二餐肇慶美食分享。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